4. 北京佛教的一督。北京佛教統計起上嚟，雖然有1000幾間廟，但係因為宗派嘅關係同埋有南北方嘅唔同，所以呢就唔能夠團結合作啦。尤其自清朝以嚟呢，各個廟有身份嘅出家人差唔多都同嗰啲官府打交道，有所謂明爭風格，號召逐流，將自己本分嘅事，即係佛法，都鎖咗喺門裏邊，冇人去問。久而久之，將自己同埋整個佛教嘅價值都忘記咗，弘揚佛法嘅事更加冇人去做啦。加上南北方派系係唔同嘅，往往意見不一，互相歧視。對於弘法事業上邊呢，甲方唔去辦，乙方亦都唔會去辦。如果甲方唔去，而乙方強頭咁樣出去呢，咁樣喺派系上，喺立場上就未免有啲蓋牆啦。咁樣一嚟，對於弘揚佛法嘅事呢，就冇人去過問啦。佛法喺當時凋敝嘅情形同埋原因，已經去到咁樣嘅田地啦。雖然都有啲人會出頭嚟辦一個講經法會，不過佢雖然冇人歧視佢哋，但係呢亦都冇人關心佢哋。喺當時，凡係嚴守宗一家嘅呢，多數都係北方派，佢哋嘅廟頭好多，不過呢就好似一盤散沙咁樣，唔能夠團結。仲有同埋寶華山老律堂一派嘅呢，例如有廣濟寺啦、廣慧寺、法源寺等等，呢幾家呢，多數都係南派嘅人，佢哋對本身嚟講，喺表面上呢，都仲算係過得去嘅。喺嗰陣時，廣慧寺嘅住持係省三和尚，係江蘇人嚟，好好脾氣嘅。佢嘅法子榮成師亦都係南方人，佢想話喺廣慧寺接省三和尚嘅座，佢哋同宗本家呢都唔同意。但係省三和尚不顧一切，硬傳法，硬送座。喺送座嗰一日，佢就派俾佢哋嘅同宗一家一張帖，仲請咗好多居士去做證明。至於佢哋本家嘅人呢，因為唔同意呢件事，所以都冇去到。由此就可以睇到佢哋嘅意見係分歧嘅。記得有一次，我哋幾個人呢就跟住帝老參加咗某一個嘅送座典禮，特意呢就預備咗一啲素齋。喺席間仲見到出家人搭住紅祖衣同埋居士去拜座。呢啲事情喺俗家嚟講呢就係應該嘅，但係出家嚟講呢就唔應該啦。咁樣令到當場一般信佛嘅居士都手足無措，唔知點做好。帝老因為礙於主人家嘅念，亦都唔好意思當場去話佢哋，只係自己呢就覺得好難為情，臉上邊紅得一陣陣出火。喺北京當時有咁樣嘅一句說話：在京的和尚，出京的官。咁樣係咩意思呢？就係因為京裏邊嘅出家人同權貴呢走埋一齊，走得太密切啦。基於呢一個原因呢，有一啲出家人就將自己嘅身份都忘記咗啦。本來按佛制呢，出家人無論乜嘢場合都唔應該拜俗。喺帝制嘅時代，皇上啊亦都照樣唔拜噶。皇上為咗尊重法，為咗種福，仲要對出家人行拜禮添。如果客氣呢，頂多都係同佢合掌，唔會用個身嚟還禮。唔客氣啊，就係只係正身咁樣端坐，心存觀賞，受其膜拜。明白呢種禮嘅人呢，就係皇上亦都唔會失身份，
出家人亦都唔會倒架子。例如現在嘅錫蘭啊、暹羅啊、緬甸啊、蒙古等等嘅國家，都係出家人受拜唔還禮㗎。尤其喺印度嘅出家人，無論國王大臣喺某一種場合遇見到嘅時候呢，都係要對出家人頂禮㗎。總之呢，就係要威威咁樣唔喐，受佢哋嘅禮。如果你稽手還禮啊，佢就睇唔起你㗎啦。同時啊，佢亦都以為嗰啲出家人呢睇唔起佢哋，即刻就會將你出家嘅資格吊銷啦。因為佢同出家人頂禮呢，並唔係因為為咗出家人呢一個人。如果論人嘅話呢，根本就應該俾佢哋嘅國王大臣啦，以及一啲有身份地位嘅人。佢為嘅係你具足增長，能夠傳持佛法。敬僧就係敬佛，亦都係敬法。佛雖然已經入滅，仲有僧嚟到傳續佢嘅大法，後世嘅人就可以從敬僧上種下出世嘅福啦。所以一般在俗人嚟講呢，並唔係白白對一個普通凡人頂禮，而係為嘅係自己修福，供養三寶。如果出家人唔受佢哋嘅禮拜，反而去拜俗嘅話呢，咁樣唔單止教唔到佢哋修福，而且呢仲令到佢哋造罪啊！喺清朝康熙嘅時候呢，就係因為咗還禮好定唔還禮好呢件事，就鬧出一個好大嘅笑話。因為清朝嘅皇帝呢，差唔多個個都係信佛嘅，並且對於喇嘛教密宗信得好懇切。有一次，康熙皇帝到熱河嗰度，同佢保駕嘅有一位姓白嘅白將軍，係漢人嚟。佢雖然係忠心耿耿咁樣報國，不過呢，佢對於佛法呢一啲都唔明，亦都唔相信。康熙皇帝到咗熱河，照例呢就要先到喇嘛廟嗰度拜活佛。呢一個拜佛嘅儀式呢，就係活佛喺法座上邊坐喺度，皇上呢就喺下面恭恭敬敬咁樣行呢個跪拜禮。當康熙皇帝拜嘅時候，同佢一齊去嘅白將軍呢，就喺一旁守護住佢。佢睇到皇帝拜嘅時候，活佛喺上面端坐喺度，好威咁樣唔喐，眼皮都唔翻，又唔還禮，佢就好嬲啦。佢覺得真係豈有此理。佢忽然間走到去個法座嗰度，係抽出佢腰嗰度把刀，將活佛個頭斬咗落嚟，搞到呢屍橫寶座，血濺法衣。咁樣鬧一鬧，真係非同小可。所有喇嘛都好嬲，於是就大包圍，將康熙皇帝挾持住啦，幾乎要將佢殺死。全蒙古人聽到呢件事呢，亦都馬上出兵要反啦。挾持康熙皇帝嘅要求呢，就係要白將軍賠翻活佛條命。白將軍呢就話啦：乜嘢係活佛啊？只不過係一個領袖啫。我哋嘅主子啊，同佢行禮嘅時候，叩咗好多個頭，佢連喐都唔喐下，睬都唔睬下，咁樣都算得係一個活佛咩？佢既然係活佛，又點會俾啲凡人可以殺死到啊？我點都唔信佢係一個活佛嚟噶啦。喂，事唔係咁樣講噶噃，佢係我哋嘅領袖，亦都係我哋尊稱嘅活佛。我哋咁多年都係咁樣噶啦。你信唔信佛唔緊要啊，你唔信啫，我哋信啦。你唔能夠因為你唔信佛啊，就將我哋嘅活佛殺死噶噃。橫講掂講，喺喇嘛嗰方面呢，點都係唔肯禮讓噶啦。無論點啊，都要白將軍賠命。蒙古政府呢，馬上就要出兵造反啦。白將軍睇到事態不妙，佢好恐怕會連累自己嘅主上，咁樣先至應承
賠返條命出嚟。佢本來呢係康熙皇帝嘅愛將嚟，當然就唔忍心殺佢啦。但係事情嚟到呢一個地步，又唔能夠唔殺。後嚟康熙皇帝就一邊喊，一邊就將佢斬首啦。自此之後呢，康熙皇帝返去北京，白將軍嘅靈魂呢一樣跟住，仍然跟住康熙皇帝一齊行。到咗半路，康熙皇帝忽然間諗起白將軍嚟，佢就好難過咁樣，一邊喊一邊抹眼淚。佢就話啦：唉，白愛卿啊，白愛卿，你去嘅時候就同我一齊去，點解嚟嘅時候又唔同我一齊嚟啊？喺呢個時候，忽然間聽到旁邊有人講嘢：臣雖然已經死，仍然喺度保駕回京噶。康熙皇帝聽到呢番說話，不禁毛骨悚然，打咗個冷震。十法界中有鬼道，鬧鬼呢一回事呢，喺我哋人間嚟講呢，有時候有，有時候就冇嘅。咁係咩緣故呢？原因呢，就係年輕人啊，血氣方剛，意志堅強，偶爾遇到唔合理嘅事，要令到佢橫死嘅時候，佢嘅冤魂呢，仍然係唔散噶。普通人有三魂七魄，死過之後呢，佢嘅業力發現，死咗之後呢，仲有一個守屍魄，戀守住屍首唔肯走。呢個就係我哋因為呢一生人之中嘅貪心太大，而我執呢亦都太深嘅緣故。歲數大嘅人喺臨終嘅時候，如果唔係橫死呢，就唔容易有鬧鬼嘅事發生啦。例如呢，一堆正在燃燒得好旺嘅火，忽然之間喺上邊淋咗啲水，火雖然係熄滅咗，但係佢嘅餘灰之中呢，都仲有熱性嘅。而且仲會發出一啲吱吱吱吱嘅聲嘅。如果已經係燒盡咗嘅餘灰，裏邊已經冇晒熱性啦，再淋啲水上去就更加涼㗎啦。咁就譬如好似一個人氣魄極度衰弱嘅時候，氣息奄奄咁樣死咗，亦都唔會再發生一啲兇險鬧鬼嘅事啦。上面嘅事呢，都係從出家人受拜唔還禮引出嚟嘅。呢個雖然係題外嘅閒話，不過大家都應該要知道。閒話休提，再講返嗰家宋座嘅。頭一日宋座之後，佢哋嘅本宗祖師像呢，就喺另一個寺廟嗰度供奉住。第二日就照例要拜祖，同宗嘅人呢，就唔俾，要託人通融先至俾。嗰陣時候嘅廣濟寺仲好荒涼，唔似得而家咁整齊。悟然老和尚係北方人，已經退居啦，就係由現明和尚任住持。佢係湖南人，做事好有見地，好有本領，論知識、論應酬都能夠高人一等。佢一生對佛法貢獻好多。講經期間，佢曾經邀請弟佬一齊食飯，我哋幾個隨從嘅人亦都一齊去啦。咁嘅做法喺當時嘅寺廟嚟講呢，都算得係別具字眼同埋出人頭地嘅事嚟。民國30年，現明和尚圓寂，啱啱我就喺北京預備發龕期間呢，仲請我去廣濟寺講咗一期經。後尾我又同圓明和尚呢舉行呢個荼毗嘅儀式。上邊嘅說話講起上嚟，好似講緊人哋嘅是非，其實呢，我並唔係專門嚟講是非，係為咗講明喺嗰陣時嘅北方佛法呢，已經唔容易往外弘揚啦。第一係因為有派系鬧意見，第二係太散漫唔團結。
雖然出家人係以弘法為家務，但係而家嘅時勢就將自己嘅本分都全部忽略過去啦。就係有弘揚佛法嘅法師啊，都唔受人歡迎。就攞整個北京嚟講啊，有1100多間廟宇，大叢林70幾處，先至得嗰幾間歡迎帝魯法師，可以見得當時弘揚佛法真係好難㗎。